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aron。今日咧同大家睇一間咧130萬嘅獨立屋。咁個位置咧就喺 Burnaby， 好近 Costco， 好近 BCIT 嘅。130萬咧，其實咧同一間嘅 townhouse 嘅價錢差唔多啦。如果係獨立屋嚟講咧，算係好入門嘅價錢嘅。呢一間屋咧個屋主咧仲要係一個意大利人啦。過去嗰5年咧間屋咧裏裏外外由裏面啊出面啊全部都整過晒。我叫呢間屋咧做咧意大利嘅溫馨小屋。佢無論係擺設啦，佢哋裝修嘅顏色啦、風格啦，都花咗好多心思落去。有好多嘢咧，可能你會喺示範單位啊先見到咧，佢哋都做咗嘅。例如私人定製嘅入牆櫃啊、入牆家私啊，同埋咧好多時要喺 showroom 度先睇到嘅一啲嘅 feature wall。咁其實呢間屋咧室內面積1599尺，仲有呢個 outdoor 嘅 patio 咧有213尺，同間 townhouse 面積差唔多。但係咧佢有咗自己塊地，又唔使俾管理費。樓上嗰層咧有2房1廁個單位啦。樓下咧仲有一個咧有獨立門口出入嘅一個1房單位添。咁其實呢個 price range 嘅話，同一個區比較咧，買好多都係啲可能淨係得塊地啊、爛屋啊，要裝修晒先可以住嘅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同大家睇下咧屋主咧究竟做咗啲乜嘢嘅裝修。每星期新片帶你睇溫哥華靚盤，分析樓市趨勢，從經紀最前線角度確保你得到第一手嘅資訊。每個人對買屋嘅需求都唔一樣，希望喺揾屋嘅路上對你有幫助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。呢間屋咧個具體位置咧就係喺Laurel Street 同埋 Canada Way。咁 Laurel Street 咧就係一個內街嚟嘅，塊地咧係坐北向南。向北嗰邊咧，仲望到 Brentwood 同埋雪山。咁入嚟呢度咧，我哋睇咗個廳先啦。你見到成間屋咧，好多嘢嘅擺設啊、裝修啊，都係偏西化啲。同埋咧，好多嘢除咗靚之外咧，好實用，亦都可以即係留咗喺度俾下 buyer 可以享受嘅。好似呢個咧，呢個酒櫃，本來咧就想淨係做個酒櫃，但係做咗一個咧入牆櫃喺度。咁呢啲都全部都係入牆櫃啦、storage 啦。呢邊咧做咗一個咧可以坐嘅一個食飯啊個 bench， 下邊咧所有地方咧都係一個 storage 嚟嘅嚇，隱藏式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咁呢邊咧Laurel Street 係一個內街之餘咧，呢邊草地咧其實就係屬於教堂嘅地嚟嘅，所以唔會有任何嘅 development。咁望得好遠，好開揚向南呢邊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我咪話啦，呢間屋啦好多嘅裝修嘅風格咧，好似係啲我哋要起嗰啲示範單位啊 showroom 先見到，譬如呢啲嘅入牆嗰啲嘅 feature wall 啊，跟住上面擺設啊，呢啲 storage 啊，咁全部都係其實好多時 showroom 先見到。另外咧，大家睇呢個地板，呢個地板咧係原裝嘅，幾十年嘅地板。佢哋選擇保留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係實木㗎，呢個係全實木。你睇到呢個窿咧，其實就係一口一口釘咧釘落去。所以成個地板咧係好實淨嘅，咁多年都唔會話行到呢度又好似鬆啊、聲嗰啲乜都冇。佢哋咧因為實木嘅關係咧，佢哋所以做咗好打磨，然之後將隻顏色咧 tune down 翻去咧 match 翻成間屋嗰個嘅顏色嗰個風格嘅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呢個係一個飯廳啦。飯廳隔離咧連住咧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呢個廚房咧佢哋當時咧好中意咧兩樣嘢第一就係咧個廚房有好多窗。望住景嗰邊咧，呢度成排都係窗，呢邊仲有一邊窗，所以兩邊嘅採光。另外就中意咧因為屋主咧好中意煮嘢食嘅，呢個好夠闊啦、好夠長嘅一個嘅counter space。佢最中意呢個位咧就夠大啦，同埋咧成日俾佢整一啲新鮮嘅 pasta 同 pizza。我當時咧我第一次嚟呢間屋嗰陣時咧，佢就問我可唔可以留3個鐘頭俾佢。哇！點解睇間屋要3個鐘頭咁耐？咁其實咧，佢就原來咧，我想同你傾下偈，開支酒，然之後咧整一個嘅 pasta 俾你食。佢整個 pasta 嗰個嘅 carbonara 咧，確實係非常好食。我覺得好似去咗意大利咁樣，因為佢哋嗰種熱情咧，大家都係感受到嘅嚇。咁呢邊出嚟咧，其實又係另一個通翻出去間屋啦，去兩邊啦，係咪？呢邊咧就係落去頭先我講啦，樓下嗰個咧有獨立門口出入嘅一個1房單位。呢個咧就係女間房啦，女間房好靚嘅呢度，對住個大草地啦。跟住另外呢度後面呢個咧係佢哋專登幫佢油嘅一個嘅 feature wall 嚟嘅。咁而係睇到佢哋啲擺設啊，所有嘢都係好溫馨啦，包括啲燈啊嗰啲嘢咧都係好溫馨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咧好深嘅一個衣櫃，咁佢哋拎走咗道門啦嚇，咁啊方便啲嚇，一個好深嘅衣櫃。咁出地呢度咧就係嗰個嘅洗手間，呢層咧係2房1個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咧有幾樣嘢咧，我都好中意嘅。基本上係唔使開燈，因為咧佢有個好大嘅天窗，而呢個天窗咧佢做一個梯形嘅一個設計咧，所以佢係 maximize 所有嘅採光喺度。咁另外牆身佢哋揀嗰隻磨砂嘅磚啊，配咗啲燈啊鏡啊，
好有嗰個 showroom 嘅感覺。咁同埋好多嘅細緻嘢，揀嗰啲嘅 hardware 啊，點樣去裝呢樣嘢咧，都係入場嘅呢樣嘢嚇。咁同埋咧，頭先我哋都講啦，哇！呢個星盤都冇見過，咁樣斜嘅去水位啊，個 style 啊 match 得好好嚇，match 得好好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嗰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good size 好大嘅，擺咗張 king size，嗰邊擺個6桶櫃咧，都仲有好多嘅空間喺呢度，亦都係望翻住南邊啦，嗰個草地嗰度啦。咁然後呢一個位咧，佢係做咗個 headboard 後面咧做咗盞隱藏式嘅燈啊，做咗盞氛圍燈。呢度咧，佢而家擺咗2個床頭櫃，但如果要擺一個king size 嘅話咧，咁係冇問題嘅，係夠晒闊嘅。headboard 嗰度咧，兩邊咧都有一啲嘅叉電位啊、燈掣喺嗰度咧，已經做好晒㗎啦，嗰度隱藏式嚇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嘅衣櫃，衣櫃。咁而家咧同大家落去睇埋咧嗰個嘅樓下一房嘅一房單位，好大嗰度都。我想同大家講下樓下呢度咧，其實之前係屋主爸爸媽媽過嚟住嘅嚇。佢哋用咧唔係地板嚟嘅，一踩落嚟，哇，好實淨喎，好係咩嚟咧？全部都係仿木嘅一個嘅地磚嚟㗎。咁磚嘅一個好處咧就係除咗係實淨啲之外，佢仲完全係防水嘅嚇，完全防水。落到嚟咧，其實個面積咧同樓上差唔多大。咁但係咧，佢係呢個係一房嘅單位。呢邊咧望出去咧，就係望翻住向南邊嗰個前院啦。而你睇到咧，其實佢唔係真係好 basement，佢係半層嘅啫，所以變咗其實間屋咧 even 係 basement level 一樓咧都好光猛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嘅飯廳，嗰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。客廳過嚟呢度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個咧就有個 gas fireplace， 而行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側院啊，呢度係獨立門口出入嘅側院啊。咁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想出租嘅話咧，租客就喺呢度入嚟啦嚇。咁我覺得呢度咧，如果你話出租嘅話咧，呢個單位係一房單位，大概係市場價可能1800到2000蚊咯。因為我哋揸車2分鐘就係可以去到 BCIT， 出租係好好租嘅呢度。如果你130萬嘅屋，如果樓上係夠住嘅話，樓下仲有一個2000蚊嘅收入，我覺得就好好啦。2000蚊其實等於咧，如果以而家嘅利息嚟講咧，可以供到40萬嘅 mortgage 噶啦嚇，所以就好犀利噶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嘅廚房啦，一個 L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呢邊咧過嚟咧就係嗰個嘅睡房，呢個房都好大，你睇到好光猛，因為佢真係睇，其實我哋係 above ground 嘅上面呢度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洗手間喺呢度啊。呢個洗手間，呢個企缸。咁呢度有道門咧，其實就係出翻去咧頭先廚房嗰個位。而家佢就出面咧，我哋擺咗嘢，我就唔打開道門咯嚇，變咗兩邊都通到就好方便咯。有 gas 嘅話就喺嗰邊入嚟咯，可以嚇。咁呢度入嚟咧，佢仲係一個嘅洗衣房。咁洗衣房我哋整咗啦，你睇下呢個係並排式噶啦。上面咧佢哋全部都裝修晒，做晒一個石面啦，上面做 storage 啦。咁呢邊呢個石面其實好用噶。我嚟接下衫啊，咁好方便呢度。呢度都做埋個 feature wall。咁喺我身後面咧有道門咧，呢度出去咧就係佢哋嗰個 carport area， 車就係排喺呢度噶啦。咁樣啦，呢個係 carport area。咁如果假設呢間屋咧，我哋真係我哋譬如做出租嘅話咧，亦都好方便，因為呢道門一閂埋咗咧，咁呢個洗衣房咧亦都可以俾翻屋主自己用，樓下就樓下自己出租嘅單位咯。不過唯一麻煩少少咧，可能就要喺出面咁行入嚟個洗衣房嗰度咯。除咗入面之外咧，其實出面咧屋主呢幾年咧都花咗好多心機去整個前院、側院啊，佢仲起咗個亭啊，同朋友傾偈嘅地方添。我同大家出去睇下，喺 basement 呢度出嚟咧，就係嗰個嘅側院嗰個門口，或者門口。出面咧，其實屋主咧都做咗好多嘢嗱，包括呢個就係睇一睇呢個屋嘅外牆啦。佢全部做過晒，一陣喺正門口嗰陣時候，我俾大家睇得更加清楚。咁另外咧，呢啲fence 啊，全部油過晒。呢啲路咧都係屋主自己鋪啊 ，landscaping 啊，啲花咧都係佢哋自己種嘅，全部啲嘢。呢一度咧，我相信係大家住獨立屋都好希望有嘅地方。除咗佢前面有個前院好大嘅前院之外咧，佢仲有個側院呢度，因為佢係 corner lot 咧，佢呢度咧佢望得好遠啦，同埋同啲 neighborhood 呢個距離咧好遠啊，變咗好有 privacy。呢一度咧，屋主就自己起咗個亭喺度。夜晚咧，佢好中意同朋友喺度傾下偈。
你睇到啦，嗰個咧係一個 fire pit 咧，即係可能燒下棉花糖啊，做一個取暖嘅地方啊。咁呢一度咧佢有講過嘅，如果因為而家有小朋友啊嘛，佢諗過咧喺呢個位置咧做個 hot tub，因為咧啲 fence 又夠高，佢覺得好有 privacy。另外呢一度咧佢嘅 idea 咧就係做一個嘅跳彈床啊，或者咧做一個咧嗰啲千秋啊喺度俾佢哋玩啊嗰啲一個 outdoor 嘅 playground 俾佢哋自己。大家睇到嗰度咧黃色係咩嚟嘅咧 ？daycare。所以呢度咧呢間屋如果係有 family 啊小朋友咧係好方便，對面就係 daycare 啦嚇。咁我帶大家睇埋個前院先。呢度咧通常咧嚟講呢個年份嘅屋咧就係上下都係一個 stucco 嘅一個即係設計啦，或者係 stucco 再拼落一啲咧 wood siding 嗰度。但佢而家做咗呢個咧仿磚嗰種嘅設計咧，下面咧成間屋係 modern 咗好多，好靚。門啊門牌啊佢哋全部都換過晒，咁我覺得好靚咯。跟住大家睇到啦，呢個屋頂下面咧有個通風嘅位叫做 soffit， 全部都係新做嘅。屋頂咧10年新嘅啫。啱啱睇完呢間屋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即係一個佢哋個裝修嘅風格好靚啦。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就係130萬可以買到間 house 咧，而係結構上所有都唔需要擔心，即係難搞嘅嘢咧屋主都做晒。譬如頭先入去咧，大家睇到個司靈係好平滑嘅，因為之前咧其實嗰個年代咧係一啲叫 popcorn 司靈一粒一粒，咁好多人睇到都唔中意係因為好有年代感，咁佢只要全部鏟晒，即係整翻做一個新嘅司靈。咁另外咧啲喉啊，啲人最擔心就係啲喉啊會唔會老化漏水啊？成間屋嗰啲 piping 咧佢都換晒做最新嘅一個 PEX 嘅一個 piping， 要整嘅嘢佢哋都做晒啦已經。所以其實基本上呢間屋咧一個好安心咁樣好享受咁去住咯。好多人呢個價錢我諗係睇緊係 townhouse， 但 townhouse 俾唔到嘅嘢就係可能係一個生活上嘅享受嘅程度啦、私隱度啦，同埋嗰間屋嗰個嘅自由度。譬如話呢度有個咁嘅側院啊，大家可以譬如出去燒下嘢食啊，有個浸下 hot tub 啊，亦都係有呢個嘅，因為呢個 corner lot 咧變咗同啲 neighborhood 咧隔得比較遠啊，好有 privacy 啊。咁同埋樓下佢有個自己一房嘅出租單位，間屋我樓下我可以爸爸媽媽自己住，或者我亦都可以出租，咁啊變咗好 flexible 呢樣嘢。如果大家都喺度揾緊 townhouse 嘅話咧，我好推薦呢間130萬嘅意大利嘅溫馨小屋。嚟緊嘅4月24號、25號咧2日，我哋2點到4點鐘咧會有 open house 嘅，咁希望到時見到你哋，亦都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介紹，下次見，拜拜。